歡迎翻嚟第四節嘅 Tasty Warren 節目啊！咁個市暫時都係彈翻多少少啦，26,742點啦。咁啊個 yen 穿埋49噶啦。咁我哋呢節由天后啊，咁啊，天后。Hello，大家好。天后本身今日都話好堅實想買好倉嘅，但係佢就俾隻388嚇驚咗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晏晝都冇乜，即係手痕啊玩下就冇乜點樣，而家又冇揸嘢啊。咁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呢？你覺得如果388而家跌又話全收緊 IPO，你覺得對於我哋港股或者成個大市有冇啲咩特別影響啊？聽唔到先咯，即係你去唔到上必遠咯，咁你點啫？佢係嘛？你騰訊又攰攰地咁樣，又係唔喐唔喐咁樣，唉，可能喺度嘔嘅啫，因為都下禮拜都轉倉啦，開始。係喎，下個禮拜轉倉嗰啲，通常你有啲特別睇法㗎嘛？下個禮拜轉倉冇啊，轉倉咪喺度悶咯。唔係你有嗰啲唔知咩計咩月結啊，剩啊你計結啲位啊。算價，喂，結算價其實而家你睇啲月權低嘅喎。264嚟嘅喎，唔知會唔會再轉啊啲位？即係暫時係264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跟翻嗱，一來就唔知會唔會再褪啦。但係如果跟翻，如果係之前嘅套路，可能要係我啲位或者靠近翻我啲位結算係最合理嘅，或者係咪咁樣？我咁睇啊。係啊，但係佢會變㗎，星期一再睇咯。會變嘅咁樣 ，OK。咁但係而家暫時係喺下邊。咁但係我又同阿天后好耐，我話如果我覺得個市企到268最好啦，咁暫時企唔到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一轉你話700啊，或者有一部分股都係普普通通麻麻地，但係有啲又勁啊嘛。即係你咁你個勁嗰啲唔足夠令到個市可以係咁噼哩啪啦上翻27000啊嘛？係即係今日你因為有啲即係嗱，講真，你匯豐咪勁咯，真係從跌過勁到爆，係咪先？但係佢一隻咁樣，咁你另一隻騰訊又死下口，今日甚至要關埋隻港交所，咁即係我覺得佢唔喐咯。即係今日諗唔喐㗎啦，唔知啊。同埋我覺得你港交所其實點解我話我唔係好想再揸，因為佢呢啲超前指標嚟嘅，佢由12月23號開始冇穿過條20日線，今日第一日穿。Okay. 即係我覺得啊，咁你睇埋啲權264咁巧嘅，咁你大市又喺264喎，個20日線會唔會拖落去先呢？搞完結算先再上呢？懂咯。係。咁純粹係可能即係講緊避一避咁啊，睇埋下個禮拜期結咁再算咁樣係嘛？係啊。冇㗎啦，你日日咁樣你喺度轉倉，你就係紮 range 喺度炒㗎啦。有冇話下邊可能好優計咧？要睇住啲咩關鍵啲嘅支持位啊？266。26,600，OK。係啊，我覺得266唔好穿啊，因為你之前佢咪補晒嗰個裂口嘅。你266係嗰支大陽嗰個頂嚟嘅。係啊。好。如果你又落翻去咁，就冇咁好咯。OK。我唔記得咗之前對上嗰次同你烽煙，你有講邊隻個股啊？你話社民？唔記得。係咪小米啊？定係邊隻？2382啊？定係邊隻啊？冇寫過小米喎。係嘛？2382啩？都唔得。好麻麻咯，喺低位度磨啦，係嘛？近排有啲觀眾話有部分手機股都好翻啲嘅，但係當然你見啲存儲仲係一路升緊啦。咁近排有部分手機相關股就好翻少少，但係2382仲係低位。嚟緊仲冇諗住寫邊隻啊？冇喎，星期一冇嘢要寫嘅喎。不過我琴日寫咗去平保咯。琴日寫咗平保。即今日見報係平保。佢哋話多謝你之前講嘅敏實喎，都兩大關。係啊，敏實贏大鑊啊！30蚊升到40蚊喎，喂！45啊嘛，梗係沽啦，好嘢啊！呢隻就再之前講啦，係嘛？咁你話嚟平保，我覺得平保，如果你都係睇好個後市嘅，咁人民幣又強，我覺得平保應該會好啲咯。都輾轉回落翻落嚟啦嘛，
係嘛？係啊，落翻嚟呢啲位，我覺得可以諗翻。咁我自己就之前俾過隻 call 大家23920啊平保啊，咁啊天后佢話佢都會寫啦。咁另外啦，咁變咗報啦。佢哋話咩啊？2096啊，話你有寫2096啊？咁咩？係咪你寫啊？我先升藥業，如果未喐呢啲，喐。你有寫啊？好似係有一日寫。OK，咁呢隻有冇話咩睇法，或者係睇住咩位啊？啊，睇翻篇文喎，我覺得唔穿11蚊應該冇事嘅，OK 嘅。唔穿11蚊冇事，即係穿11蚊，可能大家又要諗住睇下使唔使止。上邊咧？上邊啊，上面睇佢企唔企翻12蚊先，企翻12蚊，我覺得上翻13、14蚊唔難嘅。佢呢隻其實有少 undervalue。好啊，好，咁就 undervalue，我又唔係好熟喎，先升藥業係啊，你都係睇佢啲管線啊、啲新藥啊嗰啲嘢啦。喂，另外有隻藥智家咧，近排藥智家33啲 V 晒上去，好黐孖筋喎，藥智家。咁我都話呢隻係得噶咯，冇話佢唔得啊。喂，佢藥智家度去再去翻前頂喎，藥智家。咁人哋都唔弱智啊，你夾硬話佢弱智啫嘛。升就唔弱智啊，有幾弱智啊？如果呢隻機械人嘢食咗去換另外一隻，你會揀邊隻啊？呢堆嘢嚟去都差唔多嘅，你換去做乜鬼啫？有冇話邊隻係仲可以睺啊？近排好似隻179就差啲喎。其實咧講真，佢真係好落後。係咯。以前咧佢同425咧孖寶嚟嘅。4炒佢又炒嘅。係咯。咁我覺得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落後嘅，你不如睇翻呢隻。但係佢梗係有啲原因，佢今日咁樣跌7件嘅噃，係咪？唉，咁我都唔知㗎，咁橫掂都咁近嗰啲打嗰啲位，咪27蚊打咗佢咯，輸個半。花旗出咗公告，花旗出咗報告下調佢目標，咁啊上財季嘅。使你啊！呢啲報告，我覺得額略遜預期咁咯。參考算啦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參考算。即係有時呢啲報告參考算。因為佢你唔係話即係個本，即係你本身嘅基本因素唔話變得好緊要嘛。係。咁你之前要佢賺得咁多啫。係。係咪先？咁冇咪冇咯。咁有咩信唔信啫？要。咁佢今日跌咗成7件，係咪鬧啊？依 try 係嘛 ？try 啊 ！try 咁 set 翻咩位止蝕啊？27穿真係走啊！算係輸嗰個半仲唔走啊！輸成5%。上邊咧？穿晒底㗎，如果咪穿晒條日線保力加底啊！上邊咧？咩啊？上邊，我覺得企翻穩30蚊再講啦。企翻穩30蚊，應該32、3蚊啦，32、3蚊。如果你企到30蚊，應該可以試下去32、3蚊。係上面條100天線啦，32個幾我啲位啦，好嘛？出先下，先跳天后睇翻篇文6613係得嗰啲啊，藍絲今日係咪有 news 啊？升9件。其實佢話俾你知啊，佢啲資金係逐隻攞嚟炒。係啊，你呢隻其實 OK 啊。咁你之前行咗個3角形出嚟，而家咪爆咗，去到個旗尖咪爆向上。你一係向上，一係向下啫。咁冇噶啦，藍絲呢啲我睇唔到有咩 news 住。咁你話再睇翻前頂就34蚊。咁你如果有貨，就係等埋個34蚊啦。又唔知爆唔爆得穿。係啊，藍絲我都好似有唔知有喺我自己直播講定寫過。我都唔記得太多。都係太多啊嘛。衛星嗰啲。係啦，日日寫咁多稿。有關衛星事。係啊，低空衛星佢話有咁關事。OK，好啊。
有冇啲咩其他嘢咧？Minimax 你有冇睇緊啊？呢隻有冇留意啊？冇啊，你講美國啊？唔係港股啊，100啊。哦，呢隻半聲新音嗰隻。冇睇，其實呢啲咁嘅半新股講真，你冇走勢睇，有冇出 record 乜都冇，你要買要剩嘅，咪狗衝入去，跟住俾個指示位自己咯，係嘅喎，我惡又覺得嘅啫嘛，唔係啱點啫？呢啲冇得處理，冇其他處理方法。係，即係你預同埋佢個波幅呢啲就至少8至10%㗎啦，每一日中計，係啊每一日計，買喂，你唔中。飲嗰啲新嘢，任佢自己嗰班箍住呢個貨嗰班大戶，我費講莊家兩個字啦，即係飲佢哋嚟冇嘅啫喎。同樣地，我睇埋隻智普咧，2513，其實跌咗第5日啦，跌咗第5日，咁由263蚊跌到而家192蚊啦，咁跌咗5日都，即係你輕輕回嘅時候入咧，其實都輸緊，可能輕輕都掂一掂都輸緊幾廿蚊㗎啦，係啊，咁但係佢又可以有機會兩棍撩翻上去嘅，咁所以就好似天后咁講，你真係好中意買呢啲 AI 應用嘢嘅話，咁就即係。深水位咁自己 set 翻10% 止蝕啦，咁都好似差唔多啦，好唔好啊？得唔得啦？冇好，咩。咁下個禮拜天后星期5都會嚟啊，咁下個禮拜見啦，好唔好？下禮拜見啦。咁下禮拜見啦。OK，咁啊，Big Weekend，拜拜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好。嗱個市就彈返少咧少靠穩嘅，但係我睇到一樣嘢喎，有啲咩咁特別咧？個日英喂，做乜嘢啊？又呢棍？佢黐咗線，佢做乜嘢啊？又？唉，好鬼煩啊！日本一嘢啊，琴日出手啊？一嘢升到 P 晒 K 啊，158啊，挫到嘔啊！佢新聞有冇咩特別啊？哇！定係真係官方出手157，哇！呢個係 FX 戰士9樓尾嗰啲 friend 嚟嘅喎，會破產嘅喎。哇！157個半，會破產嘅喎。呢個黃金 V 反彈嚟嘅喎。 FS 電視9樓尾咧，我知道咩料嘅。動畫化啊！咁就由其中一單佢個漫畫裏邊。